係拯救蜘蛛日，好主意，你梗係得啦！我哋天天拯救返啦！哇，今日係拯蜘蛛日，我都想拯救蜘蛛。好主意，我哋可以去橋嗰邊飲下。呢度冇嘢喎，嗰度都冇啊，連隻蜘蛛影都冇啊！要唔一齊好好安多次啊？睇，嗰度有個好大嘅蜘蛛，哇！呢個一定係蜘蛛國王嘅，我哋一齊去探險啦！你睇下，佢好似冇眼喎。但佢係我哋救返嚟㗎，但係只係個梅釘嚟啫。重點係我哋救咗佢。好啦好啦，今日係拯救蜘蛛日，我哋要溫柔對佢哋。好啊，輕咗貨入個盒度啦。蜘蛛，再見。等等，今日係拯救蜘蛛日，係啊，係拯救蜘蛛日。好啦好啦，我唔數啦，咁就下次講早啲啦，我哋要溫柔咁對佢哋，即係點樣啊？就係要小心咁，唔好嚇親佢。好啦，放咗佢出去啦。兔子要小心，唔好整傷蜘蛛。蜘蛛，再見，多謝你嚟探我哋。下次記得再嚟玩啊。係啊，拜拜。